Hello，你哋好。今日我哋透過陰瑜伽嚟釋放我哋背部緊張。首先我哋準備一個瑜伽枕，如果你冇嘅話咧，可以準備硬身少少嘅枕頭都可以嘅。雙腳拍埋，慢慢將我哋屁屁啲肉拉出嚟，令到我哋嘅坐骨坐穩喺我哋張咩上邊，雙手垂直向後，將我哋嘅瑜伽枕擺去我哋嘅背脊後邊。雙手可以扶住喺我哋嘅瑜伽枕下端，吸氣嘅時候感受下我哋成條脊椎向上伸展，保持膊頭向下沉低，遠離耳仔，感受下瑜伽枕由我哋將我哋嘅胸椎慢慢推前，呼氣慢慢將我哋嘅身體擰過去你嘅左手邊，繼續保持我哋嘅膊頭向下沉低。隨住呼氣，我哋去到另一邊嘅練習。喺呢度都要記住保持呼吸。隨住呼氣，慢慢將我哋嘅身體回正，放開我哋嘅瑜伽枕。慢慢將我哋嘅瑜伽枕擺去你嘅正前方，屈曲左腳，右腳向外打開，留意下你嘅右腳膝頭哥同我哋腳趾指嘅方向都係指向天花板。雙手擺去我哋嘅瑜伽枕上邊，蹬直我哋對手，手嘅闊度大概同膊頭一樣闊。隨住我哋嘅呼氣，可以將我哋嘅額頭擺落去我哋嘅瑜伽墊上邊，感受下我哋嘅膊頭、心口都係向下沉低。喺呢度保持呼吸。隨住呼氣，我哋慢慢抬頭起身。我哋去到另一邊嘅練習，右腳屈曲，左腳向外打開，都係一樣。我哋嘅左腳膝頭哥同我哋腳趾尖指嘅方向，記住指返向天花板。雙手擺去我哋嘅 cushion 上邊，額頭去揾我哋瑜伽墊。隨住呼氣，我哋嘅心口慢慢都要向下沉低，感受下我哋嘅膊頭有微微嘅拉伸感覺。喺呢度記住保持我哋自然嘅呼吸。隨住呼氣，我哋慢慢抬頭起身。我哋一齊跪喺我哋張咩上邊。我哋嚟到闊腳嘅嬰兒式，腳趾墊埋，膝頭哥向外打開。cushion 你可以拉近少少，將我哋嘅屁屁記住向下坐落去腳踭上邊，雙手輕放喺我哋嘅 cushion上邊，打開你嘅左手，左手慢慢穿過去我哋右手下方。左手手心向上，右手慢慢兜一個大圈去揾你嘅左腳大髀內側，膊頭放鬆，感受下你嘅左邊膊頭繼續向下沉低。隨住呼氣，我哋慢慢收返我哋嘅右手，可以推住我哋嘅瑜伽枕慢慢起身，雙手繼續放喺我哋嘅瑜伽枕上邊，右手打開，穿過去我哋嘅左手下方，右邊膊頭落地，
左手兜一個大圈去揾你嘅右腳大髀內側嘅位置。塊面輕放喺我哋嘅瑜伽枕上面就可以啦。喺呢度記住保持呼吸，隨住呼氣，右邊膊頭繼續向下沉低多少少。隨住吸氣，我哋慢慢收返我哋嘅左手上嚟，雙手擺返去瑜伽枕上邊，推起我哋嘅人去到我哋雙膝跪喺瑜伽墊上邊。我哋嚟到有支撐嘅大貓式伸展，pat pat 同膝頭哥盡量垂直於地面，雙手擺上去我哋嘅瑜伽枕上邊，等我哋嘅頭自然地落向下沉低，去到你覺得有拉伸嘅位置，我哋就可以停留，感受下我哋嘅胳肋底慢慢打開，胸椎嘅位置感受到好似有伸展嘅感覺就可以啦。喺度繼續保持我哋順暢嘅呼吸。每次呼氣都想將我哋嘅心口繼續沉低多少少，喺呢度停留。隨住呼氣，慢慢將手撐住瑜伽枕起身，成個人趴落去我哋嘅瑜伽枕上邊，胸口嘅位置擺上去我哋嘅瑜伽枕上邊就可以啦。雙手扣住，拱背，頭自然地落下，慢慢打開我哋對手，向後，十指緊扣。可以嘅同學仔，慢慢將我哋嘅手推高向天花板方向，感受下我哋嘅膊頭慢慢打開，頭頸放鬆，喺呢度停留，保持順暢呼吸。隨呼氣，我哋慢慢拆開我哋對手，然後我哋準備平瞓落嚟，將我哋嘅 cushion 垂直擺喺我哋嘅身體後方，下腰嘅位置可以貼住我哋嘅瑜伽枕，慢慢平瞓落去，合埋我哋對眼。雙手你可以擺喺我哋嘅身體兩邊，慢慢伸直我哋對腳，感受下我哋嘅腰、我哋嘅上背、我哋嘅頭都係有支撐嘅，胸椎柔和地打開，喺呢度保持。隨住呼氣，慢慢雙手可以扶住我哋嘅頭，慢慢起身，然後將我哋嘅 cushion 打橫放，放喺我哋肩胛骨下邊，啱啱好推起我哋成個心口，後尾枕擺喺瑜伽墊上邊，雙手互扣，抱住我哋嘅手踭。感受下我哋嘅胳肋底慢慢打開，
保持膊頭向下沉低。瑜伽枕啱啱好可以推起我哋成個肩胛骨。喺呢度放鬆，合埋我哋對眼，完全放鬆狀態。再可以嘅同學仔慢慢解開我哋對手，指向我哋頭頂嘅方向，拉長我哋嘅手臂，保持自然嘅呼吸，膊頭向下沉，由我哋推起我哋成個肩胛骨。喺呢度保持1到3分鐘，然後慢慢退出練習。